少影評，咁啊講下咧《The Dark Stars》末世行者啊，或者叫直地，把聲怪怪地，因為琴日發燒，今日就好翻啦叫做。咁咧末世行者咧，其實個名都改得怪怪的啊嚇，唔係咁好。但我明白咧，佢照直譯嘅時候咧，都係不明所以嘅嚇。咁但係因為係 Ridley Scott 個名氣啦，咁啊入場睇嘅。咁喺個角度咧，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 Alien One，亦都好中意咧佢 Gladiator 1、2就算啦，2係夾硬拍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今次呢一套嘅電影咧，一定好過 Gladiator 2，我角度啦。咁有好多我睇翻依家網上有啲人留言咧，就話覺得拍得好普通。咁我講得好聽啲咧，就我覺得係拍得四平八穩嘅。咁但係咪真係拍得好精彩，有好多記憶點咧？咁又未必係。咁但係咪一無是處咧？又唔係。IMDB 咧俾到6.4，其實唔係咁差。咁但係 Rotten Tomato 咧，影評人就好唔俾面，39%。哇！真係我唔知係咪左傾嗰啲咧。覺得係個老人白人就壓低佢分數，另一邊廂因為冇 DEI 噶嘛，冇 DEI 我中意啊，咁就係咁樣壓低佢咯。我唔知係咪咁樣啦。咁咧觀眾滿意程度咧就未有住嘅，咁但係我自己咧，我係俾7分嘅。咁有原因，亦都一定過唔到8分都有佢原因，甚至我最鬆可以7.5添，即係起碼有少少血腥睇下。咁但係嚴嚟講咧，我覺得係值得入場。我覺得真係7嘅，咁有啲會俾到6添，咁就一定唔會係 Rotten Tomato 嗰班影評人咁樣咯，即係4分咯，佢哋40%啊嘛，39%。咁啊，我先解釋少少嗰個嘅故事或者戲名啦，然後先讚與彈啦。咁首先咧，即係咁多美景咧，咁我要 double check 究竟邊度拍，或者係代表咩地方咧？其實全景咧就意大利拍嘅，但係其實係想講美國中西部咧，科羅拉多州啊。咁其實嗰個場景咧係帶嚟好多個逼力之外啦，咁個環境係靚嘅，堅靚啊！個風景係值回票價。咁故事咧個男主角就係 Hit 啦，咁冇講清楚，我都唔知道，佢咪即係個咆哮山莊個新版嘅男主角嚇，都係有師兄留言我先，咦係喎咁樣。好啦，咁戲名咧 The Dark Stars 啦，即係點解咧？咁其實睇咗1/3咧，佢解釋咗嘅。咁但係去到戲末嘅時候，我就覺得，咦係咪真係咁嘅意思咧？咁我再 fact check 嘅時候，原來仲有一個深層意思，即係就好似 Hail Mary 咁樣咧，我以為真係向聖母致敬添，唔係 Hail Mary 都係一個師兄留言，我希望冇記錯啦，就係美式足球裏邊咧，即係一個絕命嘅長殺咁樣，即係絕命一擊咁樣 long shot 咁類似係咁樣入咗咁樣叫做 Hail Mary。咁依家即係其實呢個戲名係有意思嘅，其實係講個天文學裏面咧大犬座嘅天狼星啊 Sirius 嘅 Dark Star 嚇，咁就因為男主角咧，佢就將隻狗隻啦，將猩猩啦，就做咗一個精神嘅寄託啊。尤其是一個喪失咗理智啦、喪失咗文明嘅世界裏邊咧，咁佢真係需要有啲精神寄託嘅。咁所以個名都有意思嘅。呢個電影咧基於一本小説所改編而成嘅。即係聽翻導演專訪咧，佢都好中意呢個嘅故事，所以咧決定將佢開拍，就咁解啦。咁好啦，一向先讚後彈嘅，讚係咩咧？即係講翻頭先個美景先。個美景欣賞係咩咧？個強烈對比啊！即係每當你美景出現嘅時候咧，因為男主角揸住個螺旋槳飛機啊嘛。咁嗰個嘅廣角鏡啊，一路拍落去嘅時候咧，即係一切進入眼簾嘅時候咧，係一樂也嘅。所以睇大自然咧係值回票價就咁解。但係往往咧，呢個咁靚嘅大自然風光咧，你一對比咗人類嘅廢墟嘅時候咧，即係 natural beauty 對比個 man-made ugliness 咧，係一個好完美嘅對立嚟嘅。係啊，當人類頹垣敗瓦嘅世界啊，裏邊你見到有唔同嘅野狗。但係翻嚟最野嘅唔係野狗喎，你自己睇電影嘅裏邊，你有明白？即係咁嘅時候咧，可能你見到人仲怕，即係最好唔好見到人。咁我覺得用呢個大自然同人類都市廢墟呢個強烈對比咧，我覺得一流嘅。呢個此其一。第二就係咧，我係極度欣賞。我唔知道有啲師兄可能唔中呢個 point 就唔中，我中 country music，因為我把聲係 country。我阿媽以前玩木吉他，你知木吉他就喺度。
靚嘢嚟㗎，巴西 Made in Brazil 我都唔識，係教我木吉他嗰個講，哇靚嘢喎！我話點解 Made in Brazil 咯？有咩木吉他你仲係可以買到係 Made in Brazil 㗎？咁應該係靚嘢先係啦。所以我係學木吉他啦，咁我嘅 DNA 生落嚟都係 country 啦，我把聲係 country 嘅，最頂籠咪可以 country rock 係咪啊？咁所以你一 country 一出咧就中我啦，尤其是去到啲大自然畫面嘅時候咧就出 country 非常好。每當你脫離難關，你就係翻去大自然裏邊嘅時候咧，咁啲 country music 咧油然響起。但係一有危機嘅時候就唔係 country music 㗎啦嘛。咁所以咧，其實嗰個音樂同埋嗰個嘅美景咧，係絕對可以將個氣氛喺個角度啦。我中意 country 嘅時候咧，可以升華嘅，或者可以帶動到個氣氛，我覺得係可以嘅。咁當然你話係咪好精彩？咁又唔會，所以我唔會話去到百分咁解咯。第三樣我覺得值得讚啦，我覺得大家睇表嘅差唔多2個鐘嘅電影咧，其實10分鐘就入局，我中意呢種嘅設定。唔錯。其實你話老導演嘅 Ridley Scott 其實佢都有改進嘅，佢已經唔係用緊佢以前1979年 Alien 第一集嗰種嘅速度㗎啦，佢已經10分鐘已經係砌好成個 setting、成個故事嗰個嘅氣氛啊、環境啊、個朗男主角佢有啲咩難處，佢嘅心路歷程係點樣，10分鐘。入晒局，因為頭先我講咗有個 country music 啦，有美景啦，你睇住呢個男主角嘅 Hick， 即係戲裏面叫阿 Hick 嘅日常咧 HIG， 佢嘅日常嘅時候咧，你完全明白究竟發生咩事啦。咁我幾欣賞呢個明快嘅入局係好唔錯嘅，一啲都唔拖泥帶水。不過係講緊頭嗰10分鐘，咁佢有一啲嘅片段我都覺得拖拖地嘅，咁我就喺彈嘅時候再講啦。第4樣我自己覺得值得讚就係咧，其實佢今次差唔多咩元素都有㗎啦。咁但係往往就係你咩元素都有嘅時候咧，就唔會話去得好精彩咯。咁我彈嘅時候再講啦。你話詩情畫意有啊，你話淡淡的愛情線都有啊。你話親情有冇？有啊。你話危機危情有冇？有啊。咁你有冇少少血腥嗰啲都有，即係你乜都有。咁但係咪去到樣嘢都要去到好精彩就唔係啦，因為乜都有啊。咁有時就真係好難咁搬龍門啊！你要 A， 即係好難得一想二咯，好難啊。咁但係起碼我自己都覺得咧，將所有元素咧都係包含喺呢2小時裏邊咧，其實都好唔錯。仲有即係頭先講咗，我覺得幾唔錯嘅人狗情啦，幾唔錯，有啲嘅親情溫情都 OK 嘅嗰啲位，或者有啲嘅特技動作咧，我都仲喺度諗緊點拍嘅。即係尤其是即係舉個例啦，應該吹下有得睇嘅螺旋槳機咪起飛嘅，咪好多人爬上架機度嘅。咁你螺旋槳係危險噶嘛？咁係綠幕拍，但係又喐緊個綠幕咪好大，即係嗰下我都諗緊點拍咧嚇。咁總係有啲位我覺得係難拍嘅。咁而 Ridley Scott 咧，佢就中意咧用實地噶嘛，所以嗰個位我未睇佢 making 佢今日都未出 making。咁但係我覺得所有元素佢都包含嘅時候咧係精彩。仲有咧，我自己記得讚啲基本角色對立呢一定要有啦。咁喺電影裏邊咧 Josh Brolin 啊，即係其實 Thanos 啦，戲裏邊係飾演 Bangley， 咁佢就唔信人類嘅。咁啊對比男主角嘅 Hick 咧，就有一個 Jacob Elordi 所飾演。咁佢仍然對人類咧抱着一絲希望。咁你話佢都交地，但係又交唔晒嘅佢都會開槍嘅，佢都會殺人嘅，但係佢都想盡量唔好殺人啦。咁都似我嘅我都嗰個位嘅時候，我真係會殺咗先嘅。喂，講真，你嚟到個地頭，點知你係邊個？如果我真係開個警告槍嘅時候，你已經知道我喺度啦。你明我意思啊？我點知道會帶更加多人嚟啊？總之我應該會殺咗先嘅，好多時候應該都係。唔殺咗先都傷佢先啦，諸如此類啦，再盤問諸如此類。但係搞得都算啦，殺先啦。因為你諗翻你屋企人，如果佢哋嚟到嘅時候，你又所有恐怖嘅嘢，你諗得到嘅嘢都會發生。如果係咁嘅時候，你情願痛下殺手就係咁解啫嘛。所以如果揀嚟講咧，你可以自己揀下，你係近邊個咧？你係近阿 Hick 啊，定係近阿 Bangley 咧？咁其實但係咪話好刺激你呢個道德掙扎啊，或者一個嘅正邪嘅思辨咧？就又係冇乜嘅呢方面即係基本嘅角色對立咯，角色張力點都有嘅，係啊。有真狗拍攝要加分，好難拍加嘛。
嗱，最後一個值得讚嘅有靚女 Margaret Qualley 咧，我就加分㗎啦，應該都31啦。咁喺戲裏邊咧飾演 Sima 嘅，同埋喺個角度咧，喺佢嗰一幕咧都有啲笑料嘅，係啊，即係如果你係有個女嘅時候，你諗下，即係你會點樣對一啲嚟到你農莊附近嘅陌生人，係咪啊？即係你諗真啲嚇。好啦，嚟緊咧到少少談多多趣啊，咁啊承上題啦嚇，咁就係因為好多元素都有啊，咁但係你放埋一齊嘅時候咧，係咪真係去到好 sharp 好突破咧？就唔係咯，咁呢個好可惜嘅。即係可以話咧，呢套戲咧2個鐘頭裏邊咧，即係差唔多係有晒唔同嘅經典生存經歷電影有嘅嘢，佢都有嗰啲嘅影子，咁咪即係飛咗翻炒咯。即係唯一一個新意係咩咧？就係男主角坐住個螺旋槳飛機周圍飛，咁但係你 Resident Evil 4 Alice 嗰集女主角都有坐住螺旋槳啦，不過就唔係去周圍飛，好似飛2個 checkpoint 3個 checkpoint 咁啫。咁今次係飛多啲 checkpoint，咁但係即係個角度真係有唔同嘅每日生存經歷電影嘅影子啊！你搶物資同唔同嘅幫派喺度角力對視，有 Walking Dead 一定有啦。咁雖然今次就唔係同喪屍嚇，咁就唔講咁多啦。然後你話人狗情嗰啲咁啊，I Am Legend 咯，人哋玩咗咯噃。咁其實我今次我覺得 OK 嘅啊，咁但係人哋玩咗啦咩？甚至我自己覺得咧，I Am Legend 嗰度玩得更加好，因為咧嗱喺度，因為我有用例子啦，即係唔想聽唔好聽啦。I Am Legend 咧，你差唔多去到係電影嘅後半，即係你成套戲嘅頭半咧，根本係冇一個人類噶嘛。即係 Will Smith 見親嘅全部都係已經係有智能嘅喪屍啊 ，OK？咁你見親都係喪屍，得佢自己孤零零個人類，佢唯一一個朋友就係隻狗。咁去到後半嘅時候，唯一一個朋友都要死喎。其實嗰隻狗係一個角色嚟嘅，一個人嚟嘅，係佢至親嚟嘅，都死喎。咁你嗰個咪哇嗰種痛啊，嗰種痛係幾大咧？係咪啊？但係嗱，但係今次咧個角度咧，電影頭半就有一個急剎車咁樣就，又爭啲啦。喺我角度嗰個嘅情感啊，個氣氛未 build up 到嘅時候咧，即係咁快就要咁嘅時候，我就覺得，咦，有啲可惜喎嚇。最好就係咧，繼續講埋落去，我未講完㗎，即係似其以前嗰啲末日神作，可能有 Mad Max 啦即係嗰班，即係當人類文明崩潰嘅時候咧，你唔好太高估人類嗰個嘅道德情操啊！坦白講。即係你睇翻歷史嗰啲考古，點解會人食人？好多時候，當然你有啲時候唔係因為饑荒嗰啲好恐怖啦，唔係因為饑荒而食人嘅好恐怖啦。但係因為饑荒而食人咧，哇！真係歷史上屢見不鮮㗎。亦都唔好低估大自然野獸嘅侵襲。但係電影無阻呢環，但係 I Am Legend 都有獅子撲食鹿呀。個世界只有癲佬 Reapers 太單調，要似 GTA 自由開放先精彩。所以即係唔好低估，即係如果當到時候即係翻去石器時代嘅話咧，你冇得上網，冇咗電等等，你話幾 PK 咧？咁當然啦，講到電咧又去到另一個壇位啦。竟然有啲位仍然有電，啲大標榜仲有電，冇乜可能喎。諗深一層係咪？邊可能啊？成個城市停晒電㗎啦，個大標榜仲有電，呢啲唔係好 make sense 我覺得。佢有啲位都係嘅。你話有啲地方係有緊急電源咁我明啫，但係緊急電源唔會可以係拖咁耐噶嘛。而仲有一套就係揸住飛機周圍去嘅咧，其實啊 World War Z 都有啲似嘅，不過咧 Brad Pitt 咧就係坐飛機周圍去，咁今次咧就反而係男主角自己揸住個螺旋槳咁解啫。所以其實即係呢種嘅末日生存電影咧，你嗰個套路個朗都係呢啲嘅時候咧，即係難免有啲觀眾覺得會悶。欠缺新鮮感嘅，所以有啲會俾6分嘅咁解嚇。咁但係因為頭先我講咗，我中意 music 嘛，我又中意靚女咁啊，我又中意導演嘛，即係佢幾衰嗰套戲都好啊。即係 Gladiator 2我都係記得我俾咗6分啫，又冇踩得咁凄涼。咁但係真係唔係好得喎。但係今次喺我角度就真係冇 Gladiator 2咁差，所以我就唔會低過6嘅嚇。咁我會貼近7分。咁仲有少彈係咩咧？佢有啲位咧，我都懷疑你識個引擎係可以真係滑長咁耐。
咁啊原來我 check 翻又真係可以滑長都 OK 耐嘅，如果你夠高。咁佢話咧，你每下降1000尺嘅高度咧，你就可以滑長1.5至2英里，都幾遠距離嘅。咁如果咁樣睇法嘅時候咧，咁電影裏邊所提供嘅滑長效果咧，其實都係正確嘅。不過我自己又諗咧，因為佢滑長嘅時間咧個片段咧都不少，咁我自己覺得嗰啲位可能係多咗，就係頭先我話個節奏慢咗嘅地方啦。佢有解釋到有嗰個需要嘅，但係嗰個情緒啊係咪可以培養到咧？我覺得麻麻地，未必培養到。簡單嚟講，你男主角有主角光環噶嘛，係人都知你唔死得啦。即係就算即係講衰啲，你爬上機嗰度飛啊！扮飛嚟，再落翻去機艙嗰度揸死，好似即係 Tom Cruise 咁都好啊，都唔會死噶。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就嗰啲位可能會拖慢咗。你小説咧，小説有可能俾你有更加大嘅想像空間，但係你而家拍咗出嚟嘅時候咧，就反而嗰啲位咧就限死咗你，甚至拖慢咗節奏咧，嗰啲變咗係彈位啦。再有一啲反應咧，可能未必係最合邏輯位嘅，即係我舉個例啦。其實今次套戲喺個角度反駁算少嘅，咁但係有啲位都奇怪就係咧，譬如有人哋突破咗你嗰個第一防線咁計啦，咁你可以係 headshot 對方都好啦。咁我當你辣低咗嗰3-4個，咁你下一步係做咩啊？你又過去就係打點後事，咁我覺得呢個會快一滯啊！你可能係擋咗人哋第一波嘅啫喎。咁第二波、第三波攻擊咯，係咪啊？又或者人多嬲死象嗰啲咧，係咪？又或者即係人哋夜晚嚟攻擊嘅時候點咧？咁佢電影佢都有交代到一啲位，嗱呢個其實本身都係一個站位嚟嘅，佢有細節嘅。有啲細節如果你欣賞嘅時候咧，其實嗰啲位係可以加分嘅。即係譬如話你陌生飛機升降咧，佢有 sniper 夾住你嘅。咁當你個飛機飛走嘅時候咧，個 sniper 覺得個空中安全啊，現場環境安全，咁跟住個 sniper 做咩咧？佢攞翻塊布冚翻支 sniper 槍嘅sniper rifle， 即係防塵啊、防潮啊，乜都好啦。我幾欣賞呢啲細節嘅，佢有呢啲細節嘅。譬如話，其實你每一個農莊也好，你每一個嘅勢力範圍都好咧，佢都有設置到佢哋嘅 sniper 嘅佢哋嘅防線。咁我覺得呢啲位都係 OK 嘅，值得欣賞。只不過即係頭先我講咗啦，即係第一、第二波、第三波攻擊啊，或者你左右夾擊啊呢啲基本戰略呢啲咧，好似依家呢度電影係冇嘅時候咧，咁又係真係個深度不夠啦。我有時有啲彈位就係應該要出意外嗰啲又冇咯。即係可能啦，即係男主角你時都翻故居，嘅嗰個末世環境你時都唔知有啲咩嘅 Reapers， 即係掠奪者出現嘅時候咧，或者啲癲佬啊 Mad Max 嗰班癲佬咁樣，你時都係穩定地喺嗰度出現嘅時候，即係人哋會仆你噶嘛。即係點會冇人仆你咧？調翻轉明我意思啊！我諗喂，有人仆你噶咯喎，又冇嘢喎，咁咪好奇怪咯，係咪？即係就係有呢啲位咧，又會可能係扣下分咯。甚至有時應該要再血腥啲嗰啲咧，又唔夠。可能導演想去合家歡啩，咁所以血腥嗰啲咧好節制，好節制，有噶啦，好節制，好節制啊！仲有都係似係28日後啊，咁我唔講得咁清楚啦。頭先各方面啊，又唔可以刺激你好深層嘅嗰個道德思想啦，又唔有啲咩好大嘅道德掙扎啦，又唔會話有啲充滿記憶點嘅地方，畫面係靚嘅，但係咪你好深刻印象咧？又唔係太多啊，所以咁嘅時候咧，咁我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好普通好平庸啫。但係我自己角度咧，鬆啲嚟講，你2小時裏邊咧，你可以將咁多套神作濃縮埋一齊咧，其實我覺得好嘢喎。真係嘅喎，你2個鐘頭包晒所有嘢喎，可能包晒你 Walking Dead， 你可能 Season 4、5、6咁樣喎，包晒，係咪先？包晒嘅喎，係咪啊？你同唔同嘅勢力範圍唔同嘅地方有佢嘅好與壞，諸如此類點樣同佢丟？喂，人哋拖咗成 Season 6、7、8、9，你而家2個鐘頭搞掂，係咪好 OK 咧？不過如果依家一套電影咧可以嘅話，喺 Walking Dead 之前咧，Walking Dead Season 1之前咧，咁就一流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大家都睇得太多啦，呢20年裏邊，所以就個震撼度咧就真係一般嘅。咁喺我角度都真係4平8穩。
Ridley Scott 有佢一向嗰個嘅堅持咧，嗰個情感風格表達嘅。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嗰個父女情或者親情嗰啲其實係 OK 嘅。以至到嗰啲位有時我自己都會心微笑咁解啊！即係如果你有仔女嘅時候咧，你會明白咯嚇。因為電影嘅評分都係好主觀嘅，即係我盡量都只係將我自己咧所欣賞、所唔欣賞嘅原因講出嚟，係如實講出嚟。但係咪中你心裏面嗰句咧？其實每人都唔同嘅。如果你歡迎上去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